早排就整過一個蛋黃醬 mayonnaise sauce。今晚咧我會煮fish and chips 啊，咁就需要 tartar sauce， 就所以而家就整個 tartar sauce 啊。咁整 tartar sauce 咧，最基本就係需要蛋黃醬。咁如果要睇蛋黃醬點整咧，就睇翻我之前有個 video 就係講蛋黃醬。咁跟住咧就需要咧青瓜，咁啊隔一隔啲汁啦，因為唔想撈嗰啲汁落去，太多汁落去。咁另外都需要一啲我唔知中文係咩啊 capers， 啲小嘅酸青瓜啦，咁啊唔使太多嘅。有人嘅做法咧，就係將佢攪爛佢，咁我就覺得即係擺落攪拌機攪，咁我就覺得好似冇需要切碎咁咪得咯。咁呢啲酸青瓜你可以揾啲大條啲嗰啲都得嘅，冇乜所謂嘅。咁啊，我就會係咁樣切碎咯。咁你想啲青瓜有幾 fine 嘅 up to 你自己啦。咁啊差不多啦啲青瓜，睇你喜歡啦。有啲人中意就落生蒜頭，咁啊如果覺得生蒜頭啲味濃嘅，咪唔用生蒜頭咯。咁我啲用啲蒜頭粉啦 ，garlic powder。咁啊我懶啫，其實我中意生蒜頭嘅。少少onion powder， 即係洋葱粉，少少黑胡椒。擠少少檸檬汁，咁跟住就將啲 mayonnaise 啲蛋黃醬撈埋落去，試一試味先，相當好味，可以加少少糖。正咁，如果有新鮮嘅香草，你咪加新鮮香草咯。我會落啲thyme 啊，另外就少少 parsley。咁基本上 tartar sauce OK 㗎啦，相當好味。出邊呢啲就會比較淺色啲嘅，白色啲嘅，因為佢哋用嗰啲 mayonnaise 咧係樽裝嗰啲啊嘛，好少蛋黃成分，咁啊所以白雪雪。咁我哋屋企自己溝嘅，咁咪用啲料梗係堅啲啦，咁所以就用啲堅蛋黃咪黃啲咯。咁啊 tartar sauce 整完㗎啦，咁我 fish and chips 就我哋點魚食㗎啦。